就話咗係要實現牛肉自由啊！大理石紋路嘅雪花，錄多一秒都係對廣東人嘅唔尊重啊！各位嚟擘大你哋嘅口啦！Angus 摩托今日帶大家去爽吃一頓化州牛肉火鍋，大家估下幾多錢 ？Let's go！ 今日又嚟到金沙洲呢條宵夜街嘅對面，就係呢間啦。到步。有火鍋食嗎？啊好。可能每一間食牛嘅店有一張咁樣嘅牛肉分解圖，邊個出名啊？可唔可以介紹下？士兵雕郎，士兵雕郎，同埋你雪花靚啊，唔花錢都可以啊。雪花牛可以啊！嚟到咗每次火鍋最激動人心嘅時候，就係配醬料，沙茶醬一直都係我嘅最愛，所以一大羹芝麻醬，自死量嘅香菜。大家話呢個畫面係咪食肉愛好者嘅最愛呢？今日喺金沙洲實現呢個牛肉自由啊！呢個就係雪花、吊龍、肥牛，再加士兵，事不宜遲，食佢。首先試一下呢個吊龍，35蚊啊！呢度牛肉都係落鑊8秒就可以食啦。響廣東多1秒你都會聽到老啦！今日話咗係要實現牛肉自由啊！個吊龍真係超級嫩滑。跟住落嚟就係肥牛35蚊，肥牛油脂咧唔算太多，照夠8秒 OK 啦。呢一啖我決定俾你哋食先。呢個就係肥牛啊，夾住啲油脂響口入邊真係好香奶味。響金沙洲嚟呢間食牛真係會實現牛肉自由。呢一碟咁靚嘅黃牛肉先係30蚊，士兵35蚊。士兵嫩肉嘅部分比較多，肉一入去就已經熟咗啦。啖咁靚嘅柿餅送俾你哋啊！睇到呢啲大理石嘅紋路就知道有幾香啦。好嘢肯定留喺最後啦，因為我怕食咗雪花先，其他牛就冇咁奶香。咁多位擘大你個口啊！哇！呢個畫面真係超有食慾啊！唔轉老粉啦，花生油好香，但係咧佢唔搶味。今日2個人食飯，爽吃牛肉210蚊，呢次真冇甩拖啦，下次再會。